根基安於基督，祈求讓愛充滿校園。我都記得當其時見到好多老師其實都有好多意見不合嘅地方嚟，係啦。咁但係到最尾咧，我哋會流淚祈禱啦，我哋會彼此認罪啦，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又去從頭即係重新去向前行咁樣咯。咁啊，我知道阿 Idy 咧都係深受老師影響嘅喎，你可以唔可以分享下當其時點樣狀況？如果係中聖裏邊咧，你問我最大嘅得益啊，可以獲到嘅嘢咧，就係其實我喺中聖裏邊咧信主嘅，係啦。咁中三嘅時候啦，班主任啦就帶我決志信主。其實中一嘅時候咧，嚟到嘅時候啲老師咧就真係好關愛學生嘅，佢哋同埋佢哋真係去佢哋會係邀請學生參加星期五嘅團契啦，好踴躍嘅，即係老師係好有心咁，會叫埋啲同學一齊啊。咁漸漸就係咁樣，即係認識信仰啦。同埋咧，當時我記得咧喺中華聖潔會裏邊咧，即係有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即係都會嚟到學校啦，即係同我哋分享啦，同埋一齊去 camp 嘅。呢啲都係好深嘅片段啦，咁樣。咁直至到真係中三嘅時候，班主任就帶我去信主，決志信主。咁信咗主之後，我就都係繼續，仍然都係即係返教會啊，再即係追隨佢啦，跟隨佢啦。咁直至到而家咁樣咯。多謝阿 Idy 分享啦。咁其實即係喺學校信耶穌嘅人都好多嘅，其實係好多。係啊係。咁而又問翻馮校長啦，即係會唔會裏邊有一啲喺你教育裏邊，你覺得係一個果子，你好記得啦，同埋係你覺得係真係可以向上帝交賬啊咁？其實真係好多嘅。我喺中聖嘅13年裏邊，有好多同事都喺度有好好嘅成長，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咁由一個新老師未曾讀 PGD， 又唔識教，到掌握點樣教，掌握公開試，帶學生一齊去奮鬥，喺教育上邊對學生全人成長、信仰上面嘅培育，係喺呢一度係互相幫助同埋生命一齊成長，係令到更加精彩嘅。有好多個校長係我之後陸陸續續做校長嘅，即係中聖嘅畢業生，其實都有校長㗎。咁在座當中有啦，陳慧華校長啦，誠德中心、則隱中心嘅胡忠興校長啦，都係中聖畢業生。咁其實中聖係結咗好多果子。咁我哋會睇成功唔一定係喺社會上面名成利就咯。咁可以喺專業上邊有發展嘅機會，係上帝嘅恩典。咁同樣喺信仰上喺自己嘅崗位上面做到最好，無論係各行各業都係好好嘅。我係好感恩喺個13年裏邊，起碼我所知嘅畢業生好多都好集中喺後來做老師、做護士、做社工、做牧師、傳道、宣教、服侍神、服侍人嘅。甚至係超越我哋嘅，咁我係好開心。中聖即係一個神話，一個神蹟，係啦，即係正如頭先馮校長講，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咁呢個事實係真係嘅，即係同埋我諗嗰個唔係講緊嗰個硬件啦，而係裏邊嗰個軟件啦，裏邊嘅人啦咁樣樣。咁我哋個訪談咧今日差唔多啦咁樣，咁最後嘅時候咧，我都想請馮校長咧對我哋中聖書院啦嚟緊嘅日子啦，我哋嘅未來啦，有啲嘅祝福啦。離開咗唔係中聖同工身份30年啦，咁30年後咁樣坐喺度去祝福大家喺香港嘅基督教教育工作上邊係會更加困難，鼓勵大家珍惜一啲上帝俾大家嘅恩典，唔係必然㗎，但係恩典嘅來源來自上帝。咁喺我嘅經驗，讀經祈禱靈修係好緊要㗎，真係力量嘅泉源嚟㗎。咁其實我知道後繼嘅差唔多歷任校長，即係包括而家陳慧華校長都係好重視老師一齊祈禱嘅。咁盼望大家都會把握呢個機會，我哋嘅一齊祈禱，一齊去同工，一齊生命交流當中咧，咁佢哋喺信仰上都配合得好好。咁呢個我就好絕對鼓勵大家珍惜校長為大家安排嘅每一個一齊祈禱、一齊讀經、一齊聽道嘅機會，呢啲係好嘅。咁嗰陣時黐住興學正基學嘢，到其實近年啦，喺興學正基做義工，幫手教啊，幫手去策劃啲課程啊等等。咁其實都係我哋好知道老師最缺乏、最需要嘅係乜嘢嘢。咁老師最需要嗰啲基督教教育方面需要支持嘅、需要裝備嘅，我哋都盡量去提供。
有其他更加好嘅更加有心有力嘅老師你唔一定要讀我教嘅科目，有好多其他嘅科目值得大家去裝備做一個好嘅基督徒教育工作者，以至榮神益人。咁呢個就第二樣，經我哋手可以學生有好嘅成長，同埋甚至學業上邊都有好多好大嘅進步，同埋好多我哋好開心嘅，人哋叫做奇蹟，我哋叫做神蹟咧，其實唔係我哋做出嚟噶嘛，其實都要裝備自己，以至可以幫到學生去有好大嘅增值。第三樣咧就係政府政策一路變嘅，嗰陣時學到嘅經驗就係上有政策下有對策。我比較早嘅時候就開始咗做課程教學嘅改革，同埋參與公開試嘅考評工作，自己掌握得好啲，幫同事掌握，幫學生掌握，咪又會好啲咯。唔止係祝福啦，亦都鼓勵大家啦，行一條同其他學校老師唔同嘅路啦。咁啊，呢條路點行呢？我哋當年嘅學生同埋戰友咧係好知道點嘅。咁啊，大家問佢哋，如果唔介意有需要嘅，可以問我。這是我的